如果你覺得咧喺市區食到嗰啲點心茶樓係千篇一律上嚟咧，都係燒賣，但係咧又係叫燒賣，但係個樣完全唔同嘅噃。即係洗下佢啊，咁梗係冇理由咁樣掟落去㗎嘛。各位觀眾早晨，我哋而家所在位置係番禺新造，咁咧我哋嚟飲早茶。呢度咧係糧倉嚟嘅以前，所以咧都仲會有好多嗰啲重型機械喺度。然之後而家就當然活化咗啦，咪有啲汽車維修公司啊、文化公司啊，又或者係餐廳，應該就係呢間啦。嗬，上次係咪嚟呢個？係啊，上次我哋經過嘅時候已經想食㗎啦。番禺鄉土食街。哦，啲車停晒喺度，呢度咧係好近新造嘅墟㗎。咁啊，等陣我哋話唔定都會去，不過今日落雨，應該唔會太熱鬧，同埋都唔早㗎啦。但係即便如此啊嚇，呢度咧都好多新造嗰啲街坊過嚟飲茶，醒目啊，俾佢揾到個位添。我哋入咗嚟茶樓呢度啦，呢度好有趣啊！雖然我唔係好介意，但係原來咧佢哋啲茶葉咧係唔係話好似我哋平時飲茶咁樣跟埋嘅。不過茶位2蚊，咁啊冇所謂啦。同埋呢度咧係望江㗎，一線江景超正。嚟番禺梗係揾啲好嘢食啦。我心目中琴日嗰個唔算飲茶，係啊，咁啊呢啲先至飲茶嘅。今日特價應該要點啦，11蚊8。等我擺住入購物車先。咁另外仲有咧就係腸粉都係要嘅，瘦肉腸粉特價限一份，咁啊又加咗佢落去先啦。同埋我見到蝦餃都擺埋先嚇，同埋我見到有人落一個綠色嘅包嘅。哦，仲有粥喎，瑤柱海味魚蓉粥、白灼菜心鹹水角都有㗎，魚頭粥。好多特價喎！特價呢啲嘢梗係加埋落去先啦。哦，生煎梅菜扣肉包，扣肉神選。仲有梳乎里千層糕，就係咁嘅。咁啊腸粉我係必須一定要食嘅，其他嗰啲哇全部都係特價喎！喂，我點晒先頭咧？睇下仔啊，點解突然間啲特價冇晒嘅？原來9點鐘之前落單，咁都冇所謂啦，爭少少嘅啫。再俾大家睇下有咩食啊！首先嚟到番禺咧，要食粥，魚頭粥、魚尾粥、魚頭魚尾粥。我哋要咗一個魚片粥嘅，咁啊都係15蚊啫嚇，特價好似唔知11啊，爭幾蚊冇所謂啦嚇。仲有骨腩粥，同埋啊〜雞絲韭菜蜆肉粥，嗱呢啲我哋翻到市區嗰啲茶樓咧，好少骨腩粥就有，其他都唔多啊嚇。香煎魚骨粥，淨係個粥都有咁多款㗎，咁啊呢啲又唔講啦，實在都太多啦。咁啊仲有新造番薯薄撐，番薯薄撐啊，又或者番薯包啲醬型包嚟嘅，香煎蓮藕餅。新肯蓮藕餅又有，同埋好特別咧點心，花龍鹹泥蝦小籠包。咁啊，我哋咧因為點咗個白米啦，所以咧就冇點上邊呢個包咯。咁仲有黑糖鬆糕、馬蹄糕都係有嘅。咁至於腸粉方面咧，我就叫咗一個。榨菜牛肉腸粉嗱，市區好少見得到榨菜牛肉腸粉，醒目啊！都係 miss 咗嗰個腸粉啫，個幾蚊雞同埋個粥咯，冇所謂啦嚇。最緊要可以慢慢睇，慢慢探查。呢度抵嘅，因為咧有咁好嘅環境咧，哇杯茶好熱，然之後咧茶位又可以自己用自己嘅茶葉。其實如果佢計翻落去啊，收你6蚊個茶位，咪一鬼樣，係啊一鬼樣。自己而且咧好多街坊都係中意自己飲自己嗰種茶，咁呢度好。番禺就有呢種悠閒的感覺。同埋啲嘢食咧好大份嘅，之後我經過見到啦，好大份嘅。我可以講下交通路線。廣州嘅好處咧就係收建地鐵收建得多，呢度都有地鐵站，個名好好記，就叫新造站。嗰個字咧係讀造，唔係製造個造嚇，新造站。
咁啊喺呢度如果揸車過9分鐘，仲有少少塞車添。但係如果行路嘅話咧，就24分鐘都有少少吃力。不過其實有好大段路咧，都係喺江邊嘅，你可以喺江邊一路行咁嘅。睇下優美嘅江景，番禺嘅江景喎。喺河嘅對面咧，就係大學城嚟㗎。對面就係大學城嚟㗎啦。咁對面係華工咯，俾呢個吊雞遮住咗。咁呢個吊雞係做咩咧？其實就係以前糧倉嗰啲裝飾啊，就唔係裝飾啊，嗰啲吊臂啊，運輸工具，唔係裝飾。依家就裝飾啦，依家咧就打造一種氛圍，就話改造呢啲。如果喺香港咧，有觀眾教曉我啦，叫文青。事實上咧喺裏邊亦都會有好多奶茶店啦。我哋內地就唔會叫文青嘅，叫咩？廠房活化或者舊嘅歷史景點活化廠房有道理。如果你覺得咧喺市區食到嗰啲點心茶樓係千篇一律嘅話，嚟到番禺咧就唔會有呢一種感覺啦。大家知唔知佢係咩？我俾3秒鐘大家諗下。其實先頭都講過㗎啦。唔係啊，呢個叫番禺白買係嘛？呢個就係番禺白買啦。咁㗎噃。佢上邊咧有一片，呢個係臘腸，中間呢啲係魚肉定係點咧？真係唔知。未見過，我第一次見。佢有少少似小籠包下邊一個墊咁樣墊住嘅，然之後我手已經清潔過。呢度係咁樣搣開，佢會黐住嘅，係喎，黐得都好實喎。咁啊食啦，唔好理佢啦，睇下咩味先。開估啦，中間係鯪魚肉，上邊咧就有啲胡椒粉啊，有少少胡椒粉去調啲味出嚟，好特別，非常特別，即係番禺先有。即係值得咁樣開車喎。係啊，開成個鐘頭車頂。嗱，呢個就係鯪魚球啊。呢個仲有啲芫茜喺度嘅。另外咧點咗單之後咧，等咗好耐，一段時間懷疑佢自己究竟係咪唔記得咗落單，咁啊一睇唔係啊，有張單喺嗰度，應該係現蒸嘅，即係佢唔係蒸好一堆喺度咁樣。至於你係咪現包咧，我覺得未必嘅。不過你話番禺係現包都唔出奇啊，人哋師傅呢啲餡料做好嘅，即係好晒嘅，咁啊即刻爆即刻蒸，唔出奇啊，係咪？你諗下咩廣州酒家啊？係。咩嘢都喺晒番禺咯。係。非常特別，與眾不同，我會用呢2個字嚟形容咯。仲要話好大粒嘅。係啊，份量好大，好大粒。超巨一粒。依家係原價嚟嘅，冇特價啦已經。我哋啱啱特價係幾錢話？11蚊。特價11蚊啊？係啊。爭咗幾分鐘。爭咗幾分鐘。係。掛住睇風景，冇辦法。特價11蚊啊！我哋爭咗幾分鐘啊，因為佢9點之後。不過而家都係15啫。原價都係15定16。可以。都抵食。因為好巨一粒。啲油都用得好香。似一個牛肉球咁，但係咧就用鯪魚嚟做嘅。我嗰啲芫茜清啲啲。芫茜又夠青，同埋咧點睛之筆咧就上邊嗰片臘腸啊。如果淨係鯪魚咧，個臘面裏邊有骨啊，呢個已經算好啊，唔算多骨。有啲咧做得個馬夫又或者混咗更多魚骨落去嗰啲鯪魚滑咧，係一路食一路有骨撐到你條脷啊，諸如此類嘅。呢個係冇嘅，完全冇。第2個送上嚟咧都係燒賣，但係咧又係叫燒賣，但係個樣完全唔同嘅噃。咁呢個咧就係菊花燒賣，番禺特產大同。上次喺番禺賓館睇到個完全唔一樣。番禺賓館再精。不過咁，大家再睇下個頂嗰度似唔似一道菊花？我認為呢個更似一道菊花。有嗰個。係咪？第2個咧就係個粥啦。咁咧粥係魚片粥，哇，好滑喎！咁啊，上邊有少少葱，不單如此，似番禺唔係似順德嘅食法，嚟跟一碟豉油嘅粥擺咗最尾食啊！呢個金未食過，擺咗先。最後咧就仲有個腸粉，哇！腸粉應該先食啊，嗬！
可以啊，先食腸粉先，梗係現拉啦，你睇到個廚房噶嘛，下邊有啲呢個大頭菜啊嚇，榨菜，番禺腸粉係好好食嘅，因為咧大家睇下榨菜腸粉啊，幾薄幾滑，新出嚟喎真係，有啲似窩腩腸，啲窩腩腸係都唔出奇啦，好滑嘅腸粉，我啱先試過。好滑啊！佢落咗少少芫茜，因為嗰個牛肉要落啲芫茜嘅。又要滑又要薄，又要有呢個係滑多過薄，佢就唔算話最薄嗰種，但係就滑，但係咧又唔會話好似食嗰個布拉腸咁樣搭埋一齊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布拉啲腸，花生油香，花生油亦都好香，呢啲係高質素，好高質素啊！有時俾啲特價11蚊啊！但我哋係遲咗啫，記住啦，即係個酒樓嚟嘅。其實呢度係酒樓嚟嘅。即係俾嗰啲以前酒家都未必合得上佢。呢一種同埋佢嘅榨菜咧，佢唔係嗰種好鹹啊！我原先係怕好鹹啊，老婆倒晒啲時候啊，因為佢又唔知有榨菜。開稀喎。而家食落好喎，個榨菜唔鹹啊。同埋佢個油用得好咧，亦都帶翻個米香出嚟啊！廣東啊，腸粉都有好多種做法。不過其實我哋即係本身都係比較中意我哋港式嗰啲做法。係廣府式嘅做法。廣府式。番禺就其中一個代表嚟嘅。番禺都算，番禺嘅腸粉比較多。但係廣州都有好多種做法。市區就以布拉為核心嘅一個代表嘅。但係布拉食下咧，好少師傅傳承得到啊，咁啊所以咪我覺得有少少行歪咗咯。潮州腸粉我哋就唔係好接受。潮州腸粉佢就有潮汕腸粉一劈醬咁樣。仲要加花生醬啊，嗰係另一種食法。我哋中意都係豉油啊、花生醬。好食，好香米味，好啊呢個。牛肉都可以再食啲。牛肉一隻，佢又唔係全部係肉片嗰種碎嘅，夠啦我，你食啦。我想試下呢一個，似唔似一朵花咁樣？菊花啊嘛，造型啊。通常我哋去欣賞呢一樣食物都係色香味形啊。咁形呢個就絕對係似一個菊花啦，係好有心思嘅。應該從邊度咬起咧？你會從邊度咬起？佢裏邊有啲應該係沙果嚟嘅，跟住有啲肉，有啲冬菇，有少少芹菜，好特別，好特別。佢有我食咗一粒，6粒啊！咁啊，上邊個皮咧係硬嘅，但係唔係硬到好似咬唔入嗰種嘅。嗱喺番禺咧有兩樣嘢咧，喺第二啲地方係食唔到嘅。順德可能會有啲啊，我講喺廣州啊。都冇番禺。一個咧就係豬雜，豬雜粥，尤其係豬雜粥咧，番禺呢邊係好過順德嘅，我認為。魚片粥，咁啊魚片粥咧就番禺順德好過番禺少少嘅，但係咧既然可以攞出嚟相提並論咧，就講明都係有一定水準嘅，而且事實上都係真係好好，大家睇下。得咧就相對貴啲，呢度咧就價錢平啲，番禺啲嘢係要再平啲嘅，抵食夾大件嗰種。係啦，係啊，就係咁啦。有幾滑嗰啲粥，因為咧好多人啊。順德人咧更加添啊！佢會直接攞啲米水嚟煮嗰啲魚片。咁啊，我哋其實就不是太喜歡嘅，食唔慣，反而咧攞嚟煮粥咧就可以啦。鮮油都俾我炒到散晒，同順德人一樣啊，佢都係有配碟豉油俾你點下嘅。唔使點啊，係睇你個人喜歡啦，係。一啲都唔腥。佢咧，佢
裏邊都係有呢啲咁幼嘅薑絲，阿師傅好好刀工，係啊，刀工犀利。切到好似一個頭髮絲咁，呢個都算啦。因為點解咧？阿師傅切魚片叻㗎嘛，打刀又夠利，個師傅手法又夠準，咁咪切得夠薄咯。完全靠阿師傅對火候嘅把控，然之後應該係嗰啲粥煲滾咗，然之後咧就擺啲魚片落去咁咯。咁浸熟佢唔會攪散嘅，一攪散晒唔得嘅。係我哋搞到咁散。先至唔會見骨。係，而且仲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如果切得太厚咧，就會好難控制個火候，會好容易熟嗰頭，又或者唔熟，又或者外邊熟晒，裏邊唔熟咁咯。咁而家咧就啱啱好啦嚇，幾幸福㗎一番每日，成日可以食到呢啲好嘢。廣州人幸福。廣州人幸福。繼續食啦，今日啲點心都好特別啦嚇，腸粉其實都唔差，腸粉工資高唔高而係啦。食物比較豐富。係啦，嗱，我哋咁樣去睇一件事情㗎，冇錯，我承認廣州嘅收入咧確實真係唔算話好高，無論你係攞同係香港比計啦，又或者甚至乎國內嘅大城市比，其實都唔算高嘅。但係廣州嘅物價好平，平不單止，食物質素仲好高，呢個我哋點唔到特價，點到特價11蚊啊，係啊。咁你譬如話假設啦，我唔講退休，我淨係講打工仔嘅。淨係喺食方面，咁你係可以慳到好多錢㗎。話俾你知，食物係可以俾人哋，即係有個幸福感嚇，食物你有幸福感㗎嘛。所以如果唔係，點解會咁多人都仲願意留喺廣州？其實好老實講啊，廣州好多個工種其實收入都係喺全國嚟比一般又唔可以講差，但係好一定算唔上。即係冇話邊個項目係特別喺廣州係可以揾大錢嘅，或者服裝批發咯，係啊，應該係咁咯。因為有集散地啊嘛，但係其他行業都不是那麼高收入。廣州有魚片粥食啊，幾好。後我哋食飽飽，最終埋單係75蚊。咁咧今日咧星期日，所以咧佢就特價係9點鐘之前落單。嗱呢度咧你就可以睇到阿師傅仔做點心係真係手工做嘅，冇花架嘅，係咪？咁你話蒸糯米雞咁，梗係唔係手工做啦？嗱呢度咪信得過咯。佢啲餃子都好出名啊，正係真係幾好，真係幾好。要食手工點心就嚟呢度，仲要平。咁如果咧你係星期即係閒日啦，星期1到5咧就10點鐘都仲有特價嘅嚇。今日我哋晏咗幾分鐘嘅啫。原價都唔貴，呢度仲有咁大個禮堂添啊嚇。前邊行翻出去就其實咧呢啲係一啲糧倉啊，當時倉庫改造嘅。大家睇下上邊係咪？先頭坐嗰度咧，呢度都仲有位嘅，但係先頭嗰度望江，呢度咧就安靜啲。嗱，今次食得咧真係唔錯，好特別。但係即便如此，平時我哋咧去嗰啲餐廳咧，可能或有重複，但係其實咧係食一種生活嘅態度，即係嗰種可能相對休閒少少嗰種感覺，而唔係話一定要快。不是，要快我去麥當勞啦，係咪先？要快我真係去麥當勞㗎，係啊，幾快幾爽，一陣就搞掂，你又夠飽，熱量又夠。點解要飲茶？飲茶就係要慢生活。同埋咧，即係你又唔可以太貴啊，係，因為你譬如你日日飲茶咧，日日飲咁日日都食100蚊就唔得㗎嘛。你好似一個星期偶爾一次，因為咧即係退休生活咧，其中一個最核心嘅關鍵一定係飲茶嘅。好似我阿爸阿媽咁樣，我就唔怕攞出嚟講。以前咧仲喺環市道呢邊住嘅時候咧，佢其實係唔會去飲茶嘅。但係而家咧咁搬咗去肇慶啦，日日飲。做咩唔飲茶啫？係咪先？以前咧就行上行落咁麻煩啲，依家唔係啦，樓下有煮乜鬼嘢煮，幾開心。喂，如果佢係特價，真係早係啊嗱，減冇錯，茶位2蚊。咁如果咧我哋食嗰啲點心，我哋今次食得多咁靚，梗係食多啲。但係如果你日日喺呢度食嘅話，你唔使又燒賣噶嘛，食翻你自己喜歡嗰啲。點2個特價11蚊，連埋茶位，一個人13、14蚊，15蚊我俾夠你。人均15蚊咁就得㗎啦。嗱呢啲就工資咯。直選廣州咧係一個嗰啲工資係比較有趣嘅。就算咧你喺市中心咧差唔多，但係咧稍為偏遠少少唔係核心嗰啲地方咧，又係差唔多嘅。想蒸雞，至於物價就咁樣咯。嗱，譬如好似全菜園一個月
你每一日有100-5蚊到啊，按嗰個，咁你都未至於食唔起啊嘛。吊水話魚生食添，26蚊一斤咋。26蚊一斤。不過我哋唔係好中意食啊嘛。我哋唔中意食。但番禺，你如果係喜歡食番禺好多㗎。同順德最多呢種嘢。好多，就喺呢度入去啦。鄉土食街正。咁啊係真係幾多嘢食。係，咁啊一行出嚟喺外邊呢度，咪望過去對面係大學城嚟㗎啦。營業時間6點鐘。哦，佢哋呢度最出名先有冇睇啊？最出名咧，首創生滾鮮魚粥。啱先我哋食嘅係，佢冇揀錯啦。哇！1898年1989。1989啊！佢就搬過嚟呢度，唔係喺度做到1989年做到依家，啊係搬過嚟呢邊，係真係好食嘅個粥，好滑啊！去新造鎮好近嘅啫嘛，啲阿姨啊、啲村民咪踩部單車過嚟食咯。整部電雞過嚟又得。既然呢度咧咁近新造鎮啊，我哋就過去睇下。其實係咁嘅，今日咧佢係有墟嘅，咁但係咧第一因為朝頭早落雨，我都唔知嗰度嚟會點，而且落雨咧個墟又冇咁熱鬧嘅。咁啊再加埋咧，我哋又未食早餐，梗係食埋早餐先過去啊嘛。咁但係咧，即使佢個墟嚟到而家10點鐘啦，可能已經散得七七八八，但係佢係喺個新造市場嗰度擺墟嘅，咁啊可以過去嗰度趁下墟啊，帶大家再過去行下。係啦，幾舊？因為我記得仲有個教堂嘅，好舊嘅教堂，過咗。喺呢度咧就最好就都係開車嘅。廣州就咁有生活氣息啊！仲有充電。係啊，仲有充電。啊！呢度整部歐拉就無敵啦，就係前邊呢部啦，紅色呢部啊！哇，舊到你睇下。以前都係啲糧倉。係啊，啲糧倉，仲有啲居民區，新造新華路。嗰邊啊，仲有啲網吧啊，市場啊，街市啊。我哋嚟到新造鎮，咁啊喺呢度行下買下，睇下有咩睇，咁啊走㗎啦嚇。阿姨咧都已經係擺完攤走咯，散攤啦。不過冇所謂，唔係啊，我哋去市場嗰邊行下啦。有市場㗎嘛，就算冇去到車停車又得，買餸又平。又有得飲茶，都係又開架車仔咁樣細細地，又唔使好大馬力嘅啫嘛。喺佢附近周邊行下，飲下食下，就算過去大學城都唔係好遠嘅，就喺前邊係嘛？去睇下。應該係嗰個墟市。前邊係嘅，係啊。據說啊，就係鎮嘅中心嚟㗎。咁喺呢度最熱鬧嘅地方嚟㗎啦。咁嘅，平時我都會睇片嘅。其實咧，不瞞大家説，我睇得最多嘅片咧，其實就係講關於車，又或者講啦，係喺先頭新造糧倉裏邊咧一個媒體公司嚟嘅講車嘅。咁佢哋係主力就係講車，其實實情咧就表現自己嘅生活嘅啫。咁佢哋經常會嚟喺度購物啊、買餸啊、買奶茶嘅。電雞咁啊過嚟咁啊買奶茶飲㗎啦，佢哋就炭佬雞煲食。雙人萬享套餐78蚊，有雞啦，民用無人機豬肉啦，又民用無人機考試中心喎，哇！茶鋪啊，真係勁啊！龜苓膏5蚊買1送1，咁啊從呢度開始咧，應該就係個墟嚟嘅啦啊！不過就已經係，因為實在我哋嚟得太遲咁解嘅啫。咁啊，但係都仲有喎，仲有賣餸阿姨喎，賣菜嘅，我哋都係要買啲嘢，屋企都食得七七八八啦。開始見有木瓜啦，呢啲係有大有細嘅，唔同 size 嘅。呢啲應該都係農家自己種出嚟嘅，仲有啲煲湯料啦。手工涼粉啦！如果今朝冇喺嗰度食早餐，又可以喺呢度食咯。番禺市場周邊美食呢3個字一定係連埋一齊㗎，連埋一齊一定冇錯㗎。
我又唔係喎，個墟都仲幾熱鬧喎，諗唔到咧咁晏咧都仲有咁多菜賣。酸啊就3蚊一盒。俾晒你啊！哦。我啲酸入嘅。哦。香花，呢度清下佢哋啊，我稱都好啊。嗱，我買3蚊1斤㗎啦。阿姨啊，自在賣晒嘅啫。賣埋佢咯。要埋佢啦，要埋佢啦。呢度係1蚊雞，俾晒2份嘅。嗰個咩？嗰個係紫蘇啊？你要剪好嚴重啊！剪咗佢嗱，我家幫你剪啦嗱，剪咗佢1蚊雞。喂，你話4蚊啫，我買芫茜啊，4蚊啫好冇啊？4蚊我晒。1蚊2份啊！我唔好。我買幾多4蚊啫嚇？係啊，剪咗落嚟呢度，咁嚟等佢爆呢啲橫啦，爆出嚟好靚嘅。嗱，呢度剪到呢度，即係剪到你呢度。哦，你早啲嚟俾咗你。我要一樖咯。搞錯先啦，搞錯。我要一樖夠咯。好開啊！咁啲人都話啦，今日落雨啊，又要翻工，咁阿姨咧就講咗句啊，惡買啲，即係好難賣得出去咁解。咁啊，隔離嗰個姨賣埋啊4蚊雞嗰啲菜咯，好多農家瓜果多到。我知點解今日咁多阿姨未走住，因為落雨啊！哇，好多啊，2蚊半，仲又有雞蛋啦、菜啦，自己種嘅番茄仔要唔晒，要唔晒，肯定要唔晒嘅。買晒啊3蚊。2蚊半。買晒佢咧，1斤就5日㗎。哇！但係食唔到咁多。係要幾多攞幾多啦，係啊，冇錯，要幾多攞。要幾多啦，因為啱先又買咗啲，不過呢啲係煮餸嘅，係自己種嘅。自己種有大有細，有啲啊有雀咬過，濕就你自己食啦，執定自己食。冇錯啦，佢呢啲番茄啊有啲有核啊。啊有核好啊，有啲外省嚟嘅番茄冇核嘅。啲番茄啊核都冇嘅入邊。係有啲有嘅，有幾粒啦。有幾粒啦。我自己種嘅。自己種嘅就多啲。多啲核。係係。佢嗰啲唔知攞啲咩鬼嘢種嘅。係啊，嗰啲5蚊核嘅，幾粒核就係。嗯。係啊。又冇日嘅，又冇咁酸㗎。啊，冇咁酸。冇咁酸，冇咁有味嘅。咧就好味嘅。嗯。你如果唔入字嘅咧，就啲青嘅啦，挑下就好靚嘅啦。車前草幾錢一集啊？係咪連埋頭煲㗎嘛？即係要全部連頭連根。係啊，連頭煲。哦，先至清熱。車前草。即係洗下佢啊！咁梗係冇理由咁樣掟落去㗎嘛。夠啦，我係平嗰啲地方買餸咧，老婆就耳仔軟啊，買好多，啱㗎，咁樣係啱㗎。嗰啲菜咧，市區揾唔到㗎。嗰啲菜應該叫車前草啊嚇，係咪叫唐國菜咧？我唔知啊嚇。先唔好講係與唔係，阿老闆娘阿姨佢就話嗰個係清熱嘅，咁啊洗佢連根一齊去蒸就得㗎啦，一齊去煮湯煲湯就得㗎啦。啲嘢咧就煲瘦肉或者豬骨，呢度就喺度賣緊豬骨咯。呢啲多肉得唔得呢？多肉，即係骨啊！有豬腳。人哋唔中意咁多肉。仲有賣牛肉㗎啦，豬肺㗎啦，之後買唔成，買多啲肉㗎。13蚊一斤，哦。睇上咗呢一檔啦，28蚊半嗰嚿豬骨，因為要想多啲肉㗎。老闆娘咧就會幫你斬埋嘅。隔離呢檔又睇啱咗，買啲五花肉啊，算唔算啊？肥嘅肉啊，攪碎佢，點食啊？搞唔搞？攪碎。唔係五花嗰嚿。嗰嚿唔係五花，腩肉。咩餸啊？我哋又要開始諗今晚食咩餸。咁啊，之前咧成日喺度講啊。話究竟係1000蚊喺廣州能唔能夠生活到咧？第一個你要睇喺邊啊嚇！但係咧喺食方面咧，基本上你係固定咗㗎。咁如果你話放寬到2000蚊一個人兩夫妻退休生活，用到4000蚊咁咧，除非你住喺珠江新城嗰啲貴價樓，如果唔係，其實基本上咧都冇問題嘅。因為住嘅話咧，譬如話西門口啊、陳家祠附近租咁啊，2000蚊到已經係好企理㗎啦。咁我講話嚟到番禺呢啲啦，但係咁喎，如果你話翻工咁啊，梗係要喺翻市中心住啦，近地鐵。
但係如果你話退休生活咁，其實唔使話非要市中心噶嘛。係每個人有每個人嘅喜歡，咁啊有人啊中意安靜啲，有人啊中意熱鬧啲。咁其實如果講到熱鬧，呢度都唔差。係嗱，譬如好似琴日咁，當然嗰個不能作準。如果同樣咁嘅使費喺廣州嘅話咧，上一集我哋喺三水見到嗰啲都係1000蚊啫嘛。咁當然嗰個係好靚嘅嚇。如果喺廣州使到1000蚊租屋，其實亦都唔差。包括之前我都有親戚喺大沙頭嗰邊住過，咁梗係唔係話好靚嗰啲屋噶啦，都係1000零蚊啫嘛。似面前呢啲咁，其實大概都係咁上下價錢，因為佢唔會租得太貴嘅。呢啲咪村屋咯。係啊，同樣地。我哋如果真係退休生活，亦都唔使租到咁大噶嘛，中意搞衞生啊，簡單夠住就係噶啦嘛。最緊要咧方便去飲茶，呢個就最實際啦。餸咧亦都唔可以貴喎，好似先頭咁，我哋買咗咁多呢啲咁多，第一檔嗰兩個姨不停叫我哋買嗰度咧，使咗10蚊，咁啊又有紫蘇葉，又有番茄仔，咁啊可以當水果食啦嘛。即係呢度啊，仲有嗰2條青瓜添。咁啊，到第二檔嘅時候咧，我哋又買咗嗰個阿姨嗰個車前草嗰度啊，咁啊再買咗一大堆番茄，個番茄用9蚊，車前草2蚊，好似係咪2蚊啊？嗰個3蚊，3蚊車前草。咁至於肉你就冇得講，而家啲豬肉咧份量好多嘅，就大部分地方都係一樣價錢嘅，唔會話去到番禺下邊咧就特別平嘅，佢賣3蚊一斤，3蚊一斤你都唔敢買啦。就叫做個價錢係比較統一嘅，但係菜咧就好多都係農戶自己種嘅，而且咧先頭啊，我哋同阿姨傾偈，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啊？而家咧有好多外省嗰啲咧，即係唔知係品種問題定咩原因啦，佢肯定啲味道冇咁甜嘅，咁咧又或者係冇銀嘅，咁我相信咧係品種問題嘅。咁但係同樣使咁嘅錢，點解我哋唔食翻啲農戶阿姨種嗰啲番茄咧？同埋番茄咧，佢最主要一個原因咧，佢農藥其實唔係好多嘅，要攞嘢包住佢，唔好俾啲雀擔咗佢就係啊。肉類賣啦，鋪頭一多就唔貴嘅啦嘛。咁好似我哋咁飲完茶，假設我哋住喺呢度先啦，唔係住喺市區，飲完個靚茶，使人均15蚊，咁然之後就再嚟行下買下餸，咁啊又一個朝頭早㗎啦。嗰日日日飲茶都好似悶啲喎，咁啊又有小食店，呢度有小食店喎。因為平時咧就唔係翻屋企玩手機嘅喎，有咩做咧？你係睇時候啦，去報旅行團或者自己揸車去，咁啊睇你喜唔喜歡行啦嚇。報個平啲嘅旅行團，咁啊又話去出省行又得，坐高鐵。好方便嘅，始終咧我哋廣東省嘅物價低，尤其大灣區物價又夠平。唔好講第度啦，如果你揸得到車，好似我哋琴日咁，揸架車去三水行下咁，你唔使去好遠噶嘛，你咪一開到梧州咁，梗係唔掂啦。我睇你喜歡咯，係咪？咁啊個車仔如果係喺市區番禺呢邊行下又得。至於你話翻入去廣州市中心咧，就可免則免啊！我覺得，既然如果喺番禺呢度係你喺度生活半徑係喺呢邊嘅話，呢度停車費貴平啊！先頭我哋嗰度已經算貴㗎啦，講緊係收4蚊1個鐘咯。係啊，有快餐店咁，如果今朝冇飲茶，或者落雨你唔去飲茶㗎嘛，晏咗叫個外賣快餐，或者你直接落嚟食又得。喜歡咩？揸架車去市橋食下又得。啲車嗱，你揸部呢啲車咪得咯，幾錢啊？2-3萬蚊嘅陰公，裏邊又有餐廳，就好多。番禺咧係好多嗰啲農家菜㗎。有意思嗰啲係點解我哋咁少拍天河嘅？我哋好中意啲農家菜，其實嗰啲先至係生活嚟㗎。佢可能裝修冇咁精緻，但係其實好多都係會有園林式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就一定要開車去。我呢度就炭佬雞煲夜晚黑嘅，佢朝頭早就唔玩炭佬雞煲㗎。不過而家先10點就唔炭佬雞煲住嘅。廣州人食雞梗係頂呱呱㗎啦。不過呢幅圖好似 AI 生成咁嘅。前邊呢個係食湖南菜。湖南菜，即係我哋上次咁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哋去
嗰個叫做沙灣古鎮嗰邊啊，咁啊去嗰度飲茶，飲完茶咧你揸埋架車入去行下沙灣古鎮又得。好似新造呢度咁，距離廣州市區唔係好遠，附近亦都有地鐵站，咁啊超市又有，而且咧而家網購咁方便啊，有好多嘢啊，未必係非要超市買㗎啦嘛，咁超市啊行下睇下，咁大桶水19蚊，仲有啲超市賣零食嘅，呢啲係。呢個農夫山泉12蚊9，好多支㗎喎。係啊，1蚊一支。12支1蚊一支，抵買。睇下我哋嘅戰利品啦，呢個11蚊，呢度煮咗幾多餐？起碼2餐3個人啦，我而家講緊嘅。唔係攞嚟煮意粉。煮意粉用嘅。呢個2餐。呢啲咪靚咯。係啊，有肉㗎嘛。呢度28蚊。嗰啲豬肉先靚。28蚊半，呢一袋咧40蚊，全部加埋。至少食到成個星期啦，係嘛？至於啲菜咧，阿姨咧呢個咧就先樓隔離嗰個阿姨賣嘅散菜，呢個係收1蚊，我記得佢講過。芫茜收1蚊。本地芫茜你睇幼到？同埋有啲泥嘅。幼啊！如果唔係泥種嗰啲咧，水培咧就冇泥嘅。我兩條青瓜啊，好新鮮喎！仲有好新鮮嘅青瓜。呢個咧嗱，呢個我哋係點食嘅咧？呢個係水果嚟嘅，對於我哋嚟講，下邊係水果啦，青瓜都係水果。批咗皮，擺喺嗰啲飯隔離咁樣食嘅。呢個都係水果嚟嘅。佢仲送埋個盒添啊！呢個送埋個盒，佢話佢個酸嘅。哦，食咗人哋個酸嘅。係喎。係啊，我係上次買過㗎啦，呢啲。呢度收4蚊。係啊，3蚊雞咯，呢度。青瓜就1蚊一條。就係咁啦，呢度收6蚊。有時咧，你食埋晒，有時食嗰啲咩嘢啊，嗰啲唔好啊。即係有食下啲大盤蔬菜，食下呢啲本地。咁咧，仲有呢一條。我個番茄去咗邊啊？番茄喺我呢度，仲有呢個。佢睇埋佢嘅番茄先啦。呢個買咗12蚊係嘛？番茄就6蚊。呢個煲湯今晚清乾熱好啊！清乾熱啊！車前草，車前草又叫咩咧？就叫車前草。就叫車前草。有其他名嘅佢。係。咁啊，仲有嗱，呢啲番茄就講咗之後，但係大家睇過啦，有大有細嘅番茄。同埋咧，佢入邊有核㗎。而家嗰啲咧好靚嗰啲番茄啊，入邊冇核嘅，唔知點解。我尋日煮過啦，一個就山東番茄，一個就呢啲本地嘅。呢啲本地嘅咧，入邊係有核嘅，好容易煮開嘅。反為嗰啲山東番茄冇咁容易煮爛。佢入邊一粒核都冇㗎，佢啲種嘅唔知點，可能基因改造過。我哋呢一度咁多嘢，呢度咧使咗40蚊，我記得嘅，爭5毫紙係40蚊。呢啲加埋咧20蚊出頭，因為咧我記得嘅第一檔俾咗10蚊，第二個俾咗10幾蚊，咁啊20蚊出頭咯。花都買埋啦，連花都買埋，翻去仲阿姨仲教埋佢點樣，平時就摘葉嚟摘一條嚟咪煮餸排骨好咩？係啊，香好多㗎。你咪啊，煮海鮮最啱啦。咁你唔煮海鮮，你咪煮排骨咯。冇錯，講咧話啊，如果翻嚟番禺住，絕對唔係生活降級。絕對唔係，起碼我有咁多呢啲食得到。早茶今朝使咗幾錢啊？仲要冇特價，哎呀，個心囉囉攣。3分鐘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哋係咁啱嚟到今日放假嚟食啫，如果係日日食嘅，我就1個特價點心，或者2個人3個特價點心。我9點嚟到啊，因為佢先俾錢後食㗎嘛，俾多錢先㗎嘛，先有食。9點啊點鬼晒，你慢慢坐係。係啊，仲有平時係10點嘅，今日先9點嘅啫。今日星期日咯。咁咯，咁啊絕對唔係生活降級啊，慳啲使啊，就住，絕對唔係嗰種嘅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翻屋企啦。呢度啊，江邊河鮮餐廳嗱又有。原先咧，我哋諗住去山姆會員店再行下嘅，都嚟到番禺啦。哇，個天咁黑，都係算啦。嗰啲唔使咁急住去大把機會。山姆咧佢就好衰嘅，唔開喺市中心嘅。係啦。
佢就係要開喺一係番禺啦，一係黃埔啦咁樣。唉，先頭我哋買紫蘇，炆雞，咁然之後上邊點解得條菜咧？其實摘咗佢。拿咗落嚟煮排骨。唉，煮排骨，今晚食排骨啦。好啊。未必唔係呢個係咩咧？香茅。香茅啊，一串雜草咁嘅。係啊。雜草就係香茅。唔係啊，好香㗎，我有喺番禺買㗎。哦，喺邊度買？番禺啦，反正。番禺邊度唔知啊？哦，喺東涌。唔記得啦，反正買一棵我繁殖咗好多棵。食咗好耐啦。呢個麥檸檬原先死鬼咗嘅。呢個係咩話？檸檬啊！檸檬。原先死咗㗎啦，佢又生翻啊嘛。哦。我剪咗啲枝佢，剪咗啲枝佢春天佢又發翻芽啦。嗯。係呢個係最好表現嘅。係啊。就喺佛山買嘅，好平嘅。係啊，15蚊兩棵嘛。跟住我種翻，嗱佢一路發，好似幾多個月啊，半年啦。過年嗰陣買嘅，冇半年都起碼3個月啦。唔係佢花期，佢之前仲有花嚟噶嘛。咁有半年啦，你睇下佢啲花期幾咩嘢。跟住咧，你譬如你呢啲咧，你唔好剪佢，咁你剪呢度等佢發翻芽，佢又有花噶啦。咁跟住我哋放啲桔落去，唔知有冇效啦？啲桔皮。邊度？嗱呢啲咯，食剩嗰啲桔皮啊，咁樣雞蛋殼啊，你倒啲落去，等佢有啲化肥噶嘛。呢啲嚟種嘅。係呢啲擺落去就得㗎啦，呢啲唔使理。偶爾咧剪咗上邊，春天秋天嘅時候咧剪咗呢條板佢，唔好扯走晒啲營養。呢個就我種嘅。呢個係。呢個係石斛蘭。呢個咩啊？石斛蘭啊！石斛蘭啊！開咗幾年花，不過越種越奀，剩翻呢一棵啦。呢個都係香茅。香茅啊！插咗好多枝啊！同埋下邊呢個唔係垃圾嚟㗎，呢個係嗰個肥料嚟㗎。係咪？反正我食剩嗰個掉落去，或者雞蛋殼掉落去，等佢有啲肥料。起碼就生成咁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咁啊，呢個陽台咧係向北嘅。係啊，如果向南仲好啊。咁但係咧呢個陽台好處咧就係雖然風大啲，但係咧就冇遮擋，啲陽光好足。最後仲有呢個陽台咧向南嘅。咁咧就種咗上次我哋喺順德買嗰個啊，咁咧呢個咧就失色啲啦，不過可能未夠時間，再多啲時間啦，再多啲時間就得㗎啦。咁啊同埋個老婆咧就話，都係翻去芳村買好。呢度有2個花冧咁大把，一個2個係咪？咁其實仲有好多未開嘅，但係唔知點解黃色咯。同埋咧佢個花開出嚟啊，好似好巢咁㗎噃，係咪咁種咧？同埋當時翻到嚟咧係成盤㗎，我老婆咧就拆開咗咁樣咯。咁啊呢啲咧就我種嘅，呢啲咧就係平時咧就心血來潮嘅時候咧就攞啲水浸住佢。咁佢係咁樣嘅，下邊有一個咁樣一個兜裝住。因為呢啲咧眾所周知咧長期浸住水就唔得嘅，但係你心血來潮咧就倒啲水落去浸住佢。嗱，好似呢啲咁，其實就要剪咗佢㗎啦，咪佢會扯走晒啲營養㗎。就因為太耐冇淋水啦。死晒，連呢啲都俾我養得死，咁啊呢啲咧反而唔死嘅，呢個就係一個小花園啦，賣相不是太好啊嚇，即係唔好見我而家養得咁靚，其實咧好耐冇打理過㗎啦，完全冇理過，完全唔理，連個泵都唔開啊，爛到都爛到泵都唔開㗎啦，因為魚咧佢啲水質夠硬就得㗎啦，偶爾餵一餵咯，唔使餵咁多㗎，一好襟㗎。好易養㗎咋呢啲。係啊，好易養。雖然我哋未退休，咁但係咧，其實呢啲都係大家追求嘅退休生活嘅啫。係啊，其實退休你就係養下魚啊，養下貓狗啊，貓狗啊唔得啦，我哋屋企啊，冇時間。有跟開我哋影片嘅觀眾，唔知道知唔知呢個公仔係幾時買嘅咧？釣魚翁嚟啊！嗰支棍都俾啲魚啊擔走咗。喺佛山買嘅，不過因為個缸好污糟，影得唔好睇。花鳥魚蟲。花鳥魚蟲係嘛？呢啲全部喺芳村花鳥魚蟲買嘅，嗰幾隻殼。呢啲全部都係芳村買嘅。係啊，我哋下星期又去芳村花鳥魚蟲行下啦，好。就可以整翻啲水草落去咯。又嚟到晚餐時間，呢個就係今朝早買嘅菜，
唔係菜啊，車前草啊。車前草。利尿啊，我查過，消腫利尿，好去消炎、消腫、利尿，最主要都係利尿。咁仲有啲豬骨就係今朝我老闆娘出行力斬嗰個啦。係啦，佢講呢個車前草係成株啊，即係成棵都可以食用。咁嗰啲嫩嗰啲咧，你就可以食，呢啲嫩嘅。總之咬得到就食啦。係啦，咬得到就食啦，有少少好似糖角彩嗰啲咁樣。我都覺。糖角彩煲生魚啊。我都覺。我就睇下咩功效先至買嘅。如果你可能啲菜食到就食。係啦，食到就食咯。利尿啊最好啦。去濕。去濕啊。仲有啲肉添。清毒啊，清熱毒啊。主要都係清熱毒啊。不過飲完之後咧，你會覺得好清熱，你想食翻啲燥熱嘢，有種感覺就係係咁啦。呢個咧尿酸高啊最好。唔係你利尿就肯定係對尿酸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今日有食燒鵝咧，就可以配合埋呢個啦。哇！可惜冇煤氣，幾乎煲唔到。緊灼完嗰啲水好好在啫。啱笑。嚟到最後咧，就到主食啦。咁都唔使食好多嘅啫。呢個炒飯咧係落咗嗰個我哋喺馬來西亞買翻嚟嗰啲醬啦嚇，因為唔識講啊，費事啊。我如果咧應該叫辣醬，但係佢哋應該叫三包醬嘅。希望冇讀錯啦。試下個味道先咧。好食。佢冚住咗蛋嗰啲腥味，少少辣，好惹味啊！